咁而家就出到嚟啦。咁我哋喺側邊呢度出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要過嚟呢邊啦。仲係好大雨啊！啲出邊嗰啲應該今日都睇唔到噶啦。唔係，有冇搞錯啊？呢度都要過安檢。好，入去睇下先。咁呢度就大好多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車啦。架車都就咁好反映下啦，因為呢度真係超多。咁最後呢架車我就覺得有少少特別，都幾好咁樣，有少少想搭。車頭睇落好似話睇到好多嘢喎，呢度要前面路軌，好似小田急咁啊。同埋唔知點解呢架車又加埋小心綠色，好似嗰個 Twilight Express 咁樣。係咪 Twilight Express 啊？嗰個？因為佢仲有好多蒸汽車頭啊！咁喺呢個毛澤東號上面啦佢就有3個人喺度嘅。開頭離遠睇我真係以為真嘅，不過其實佢係假嘅。不過如果佢係突然間喐嘅話呢，就真係嚇死啦！整到好真啊！啲人真係。行到嚟呢度後邊呢就好黑啊！跟住就睇到呢啲車卡啊，呢個行李車。因為其實匿埋喺呢度入邊呢都唔會有人知嘅，不過自己就都唔敢匿埋喺入邊噶啦。好，咁呢度就有仲多蒸汽車頭啦。如果日本有博物館就咁樣就好啦，可以睇晒佢所有蒸汽車頭，加埋所有新幹線，最好擺埋 Type F 同 Hello Kitty 落去。嗰邊好似有架特急，毛澤東號啊前面嗰架，佢係特登擺咗喺第一嘅，仲多呢啲蒸汽車頭。跟住呢，呢度就呢架超巨型㗎啦，呢架個轆都高過我。個轆就高過我嘅。呢邊呢啲就細啲啦，轆都好巨型咯呢啲。呢度架車後邊呢啲都係咁大㗎啦。真係好巨型喎呢啲，感覺上係企埋落架 E4隔離咁樣，你仲大過 E4添啊感覺上。E4同其實都係高 E5少少㗎咋，佢唔係爭好多。呢度就有一架全橙色嘅，跟住呢度就有一卡係完全冇窗嘅，好似機場快線嗰個尾卡。哇！呢度架大到都有少少恐怖咯，講真。而家啲車冇咁大嘅，如果企喺隔離，架500係我企喺架500係隔離，佢都唔係好大嘅咋。不過呢架呢，就係啦，大好多啦。上次京都架500係感覺上係好正常咯，佢呢架大到連企喺隔離都驚嘅。咁唔係真係驚嘅，不過就係咯，真係超大，高過我啦。總之個轆，哇！呢度呢卡都已經係勁大。好，望返前面先。哇！真係架都一樣咁大，跟住前面呢啲呢就再細返少少啦，會。呢架車開頭我以為係呢個100系嘅 Green Car 東海道新幹線。哇！光返啦呢度。跟住點解中間塞住喺車度？
呢就係架車啦，泊住咗喺兩架蒸汽車頭中間，跟住咁樣就行咗個圈，翻到嚟呢個毛澤東號啦，又好方形喎啲車頭，真係好扁啦呢個，仲扁過呢個 E235啊差唔多。E235係咯，E235同 E231邊個扁啲呢？我唔知喎真係。山手線定係係咩？E231都行過山手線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架唔知係咪特急嚟㗎呢架？呢架呢，佢嗰個高度雖然係同其他嗰啲一樣差唔多，不過感覺上都冇咁恐怖咯。頭先個轆真係勁大，其實呢架嘢高過500係添。500係都冇佢咁高喎，真係感覺上啫，應該。跟住再上面睇下。不過呢，少少咁樣望出去，呢隻顏色我就覺得有少少似 E353中央線啊，Susa。跟住睇到呢度車頂，哇，同 E7一樣咁污糟。跟住就可以睇埋我哋頭先嗰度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呢，就呢條樓梯好多個牌啊，都係啲車前面嗰啲牌嚟。其實我都想知邊度可以買到呢個 D51同埋呢個C11嗰啲牌，仲想買埋一個目的地嗰度添。特別係東海道新幹線嗰啲Hikari Kodama嗰啲。呢度有個木枕。一條鐵。咁我哋呢個博物館而家都閂門啦，所以我頭先都係睇咗少少嘢啫，我自己。咁有可能下次要再嚟過，真係全日淨係睇嘢，咩其他嘢都唔做咁樣。因為今日我哋係晏晝先嚟，同埋我主要嚟都係拍片嘅啫，今日。所以就係啦，下次應該要再嚟過啦。咁而家就出返去先啦。咁我哋而家走嘅時候就可以經過呢個出邊呢度，可以睇下嗰幾架車。咁佢就呢條路軌其實係楞埋入邊嗰條路軌嘅，不過只係有埲牆係啦。佢本身呢度就係一條路軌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呢個博物館啦。咁呢個大好多，所以就好多嘢都睇唔晒啊！咁短時間，不過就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我介紹埋其他博物館嘅話，就 like 同 subscribe。之後應該有可能會去到名古屋，不過就要好耐之後啦。咁係啦 ，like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